Hello，大家好，我係 Leo，歡迎收睇信報網頻道啦。咁今日咧嚟到咗大亞灣嘅中心區嘅位置。咁呢個中心區咧，其實咧就係呢度即係大亞灣嘅即係經濟開發區嘅即係政府啦，同埋嗰啲市政即係大亞灣嘅區政嗰啲辦公咧，基本上都係呢一帶噶啦。咁前面少少咧就係嗰個大亞灣嘅體育廣場啦，同埋嗰個維民廣場啦，就係呢個路口過去。呢個路口過去咧，就大概步行嘅話就10分鐘啦，步行10分鐘。咁我哋可以見到咧，我哋呢個位置咧，呢個位置咧就係十字路口呢個位置。呢度咧有一個好又多嘅超市啦，同埋呢啲麥當勞啦，同埋龍江藥房啦，呢度就有一個健身嘅，呢度有個咩健身游泳呢個位置非常之正嘅，包括前面呢個屋苑下低啲商鋪咧，依家咧都喺陸陸續續開緊嘅，咁我哋可以見到咧，我嘅身後邊呢度咧，我正身後呢個咧係大亞灣嘅維雅醫院啦，就係三甲醫院嚟嘅，係啦。咁今日睇嘅相盤咧係新華聯廣場，即係咧呢個位置，新華聯廣場呢個位置2期，就係呢個路口。咁我哋見到正即係後方呢個盤係啦，即係佢樓下啲商鋪咧，仲未開齊嘅，大概開有60%啦，咁基本上咧都係做嗰啲婦幼啦，或者係即係嗰啲做牙科嘅，同埋嗰啲同醫院有關嘅會多少少係啦。咁今日呢套筍盤咧，業主之前咧買過嚟咧係大概100萬出頭啦，105萬咁嘅。咁佢依家裝修咗，做咗定製嘅嗰啲衣櫃，大概裝修用咗大概就20零萬咯，20萬出頭啦，咁依家嘅價位咧，同大家報一下，咁佢依家對外嘅價位咧，基本上都係63到65萬之間，係啦，咁我哋已經同佢即係劈咗幾輪啦，咁依家底價咧俾咗大家60萬就可以交易，咁呢套屋咧，即係。之前同大家影咗啲片咧，即係有啲朋友咧，即係睇到我哋嘅片咧就問，因為如果你早啲過嚟嘅話，可能買到，因為呢啲筍盤咧，交易會快少少嘅，周期會快少少，筍盤嘛，係啦。咁今日呢套房咧60萬可以交易，97個方，反正面係97個方。咁如果真係睇啱嘅話，我都建議大家早啲，盡量快啲過嚟，係啦。咁我哋依家就行過去睇下呢個屋苑嘅情況，係啦，一陣見。拜拜 ，Hello，咁我哋入到呢個屋苑入邊啦。我哋睇下呢個園林嘅，即係個外立面啦。咁呢個2期呢個位置咧就係圍合式嘅建築嘅。可以見到呢邊咧，13、14、15、16啦，一圈啦，一係即係圍合式嘅建築嚟嘅。呢個外立面咧望上去咧，都有啲即係中式風格咁嘅 feel 啦。都係非常之耐看嘅，咁呢個外觀咧，佢都係用嗰啲依家全部都係即係外牆咧，全部係用嗰啲油漆嘅啦，唔係之前嗰啲貼磚嗰啲啦，最新嘅呢啲全部係油漆嘅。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即係兒童嘅遊樂區呢個位，咁我哋今日睇嘅呢個單位咧，就係呢個位置嘅，即係正南朝向啦，後面係正對住嗰個維亞醫院嘅，即係三甲醫院啦。咁呢度咧停車費咧係180蚊一個月，係啦。咁物業費咧就係2蚊4，2蚊4。咁呢度2期係啦，位置咧相對於成個屋苑嚟講，呢邊咧會更安靜少少。雖然話咧靠近嗰個醫院，即係可能有啲朋友咧唔係太中意靠近醫院嘅。咁如果真係買嚟呢邊養老咧，即係自己住嘅話，有醫院啦，有呢啲配套喺呢度咧，會方便好多啦。咁我哋呢個中心區嘅位置咧，即係一直咧都係賣得咧價位咧，即係唔算太高，即係性價比比較高啲嘅。咁呢度最主要咧，首先就係即係正門口咧可以坐個公交巴士啦，可以直達嗰個高鐵站，即係惠陽站，比較方便，係啦。咁呢周邊周邊呢個屋苑咧嘅喺賣緊嘅價位咧，其實咧新華聯呢個價位咧都係相對於比周邊嗰啲盤咧要高出幾百到1000蚊一個方嘅，因為呢個質素喺呢度，即係會高少少啦。咁如果
想睇下周邊啲盤一齊對比嘅，我哋都係有嘅。到時咧你過嚟咧就一齊睇。咁我哋依家就上去睇下呢個單位等陣見。好啦，咁就睇下呢個單位嘅情況。咁呢個咧正南朝向，非常之正嘅朝向。咁我哋呢個位咧先喺入門位置同大家介紹下。呢度咧兩啲四戶，咁呢兩套單位咧都係正南朝向，97方嘅。咁呢個咧獨門獨戶位置呢邊都係呢一戶自己用翻嘅，係啦。咁入嚟可以見到呢個門咧，哇！美心牌子實木門，非常重手，4合1都係密碼，指紋同埋碌卡又得，鎖匙又有，係啦。咁呢度咧入門位置咧，業主啱啱裝修好嘅，全新搞嘅一啲鞋櫃，你睇，哇！呢一排鞋櫃咧，一個、兩個、三個、4門之後咧，有個呢個位置可以坐喺呢度換下鞋啦。呢個門咧，呢個定制櫃，咁佢係即係平呢個位嘅。可以即係整到咧非常之美觀啦。有時就可以見到佢就冇咁佢呢個客廳咧係冇做吊頂嘅。呢邊係廚房，我哋先睇下廚房先。咁呢個廚房位咧採光非常之好。一入嚟咧佢真係呢個即係左右兩邊咧呢邊係煮即係炒餸嘅位，呢邊係切菜洗手盤。咁見到咧呢啲櫥櫃咧全部都係用實木門嘅，咁業主咧非常捨得落成本搞呢個廚房啦。然之後咧雙開門嘅大雪櫃可以嘅，都係全新嘅喎。睇下入面有冇嘢，一啲嘢都冇啊。連呢啲都未撕啊咧，係咪先？啲膠帶都係啲密封條咧，仲係全新嘅。咁就有個呢個咧自己封咗窗嘅，係啦。呢個係原本咧係個露台嚟嘅。咁依家封咗窗，呢個位望落去咧，好又多超市，同埋嗰個咩個健身游泳池都喺下低啦，有會所呢個位置，呢條路咧直行過去就係高鐵站嘅，通往高鐵站方向，係啦。呢個廚房面積咧都非常之闊落嘅。咁我哋出嚟見到餐客廳一睇，餐廳喺呢個飯台咧，圓台1.3米嘅圓台，依家擺咗6張凳啦。可以坐10個人喺呢度食飯嘅，係啦。咁呢個客廳咧就窗簾都有埋噶啦，啱啱裝上嘅，全新嘅，非常之正喎。呢個窗簾有白紗雙層嘅，係啦。咁我哋出嚟睇下露台，正南朝向。咁我哋呢套唔係頂樓嚟嘅，係啦，我哋呢套係次頂樓鳳凰層，非常之正。呢個正南朝向可以望到下低園林，可以望翻屋苑嘅園林嘅，下低景觀非常之正嘅，係啦。俾大家睇下呢個景色非常之向陽嘅。呢邊係正南朝向啦。咁呢度係2期啦。呢度2期。咁依家賣緊嘅新樓係呢邊。呢邊嘅有新樓喺賣緊嘅，都係7000零蚊咯，帶埋裝修。價位咧都係比二手高少少啦。係啦。咁可以見到電視櫃有一個細啲嘅電視櫃，係啦。呢個瓷磚都非常之正喎，呢個顏色都係依家比較流行，就係呢種瓷磚㗎啦。呢種瓷磚灰色咯。咁兩個廁所，我哋睇下。第一個廁所，呢個廁所咧其實可以做乾濕分離嘅。呢個淋浴區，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夠嘅。你睇佢呢個瓷磚咧都係用咗呢啲搭配下佢地板磚嘅顏色都係灰色嘅瓷磚，睇起身比較高卡士啲咯。呢個馬桶位同埋呢個洗手盆位，咁佢洗手間嘅空間都係非常之 OK 啦。呢個係公區洗手間。好嘅，睇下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咧喺呢邊都係做咗定制嘅衣櫃。呢個牆咧都係定制嘅，即係連埋嗰個衣櫃嘅。咁你睇佢呢飄窗咧，全部都放咗一個呢個鉗，係啦。呢個定制嘅衣櫃嘅面積咧，估下都有10個方左右。呢個衣櫃帶埋書台，可以即係呢度咧就可以行過嚟。呢度有個鉗可以坐喺呢度睇下出邊嘅景觀。呢啲定制櫃睇起身就係靚啲。睇下第二間房。呢間房細咗少少，佢做咗個書房。做咗個書房，咁呢邊係向西嘅啦，呢邊向西啲太陽都曬落嚟嘅啦。同樣咧呢邊咧兩個即係兩個明窗位啦。
可以呢度可以做個書房喺度寫下字，咁佢都擺咗啲書喺呢度，放咗個細嘅梳化仔，係啦。睇下主人房啊，咁呢個主人房咧帶埋洗手間嘅，主人房帶洗手間嘅，咁呢個淋浴室咧嗱，到時如果你買落嚟咧，可以自己裝翻一個嗰個玻璃啦，然之後咧嗱呢個夠喎，嗱夠喺呢度沖涼 OK 嘅，嗱馬桶都正啦，全新嘅呢啲洗面台係啦，洗面台有 OK， 咁睇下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冇放床啦，咁都係有個簾嘅，咁坐喺呢度咧睇下出邊嘅景觀咧，呢個主人房咧都係非常之靚嘅，係啦，可以望到啦，嗱前面係一期可以望翻一期嘅園林，咁新華聯呢個園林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啦，嗱咁睇下呢個定製嘅衣櫃，係咪擺咗啲被啊？咁呢個面積咧，房產面積同大家講翻先。總結一下，呢個房產證嘅面積咧係97.1個方，97.1平方。咁業主之前買過嚟嘅咧，買過嚟嗰陣時咧又係100幾萬嘅，即係全部搞完即係辦完手續啦，105萬咁。咁依家咧業主咧即係急錢用啦，即係佢對外嘅報價咧都係63萬左右嘅，咁我哋同佢傾完㗎啦，比價60萬可以交易，60萬即係可以買得呢個，即係可以就買翻啲牆啦，買翻個梳化就可以住入嚟啦，係啦，咁首期咧9萬蚊就搞掂啦，貸款51萬咧，月供咧就2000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單位咧，就可以盡量早啲過嚟睇下，因為咧呢啲筍盤咧都係賣得比較快嘅，賣得比較快，可能咧我哋影完呢個片咧，即係翻去剪接一下，搞下發布上去咧都要2-3日，咁如果你再2-3日之後睇到我哋嘅片嘅話，咁就過咗7-8日啦，可能都賣咗啦。所以話如果中意嘅話，盡量早啲揾到我哋過嚟睇，中意早啲過嚟，因為呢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靚嘅，OK，咁今日呢集就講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